喂，hello，咁同大家咧做翻上個禮拜五 trading review。咁上個禮拜五咧，咁咪做咗呢一條 trade 嘅。咁最簡單，因為我見到有人想講話即係想睇翻我點解嗰陣會咁其實我記得冇記錯呢一個時間咧，我都仲係睇緊盤。咁所以咧呢度係12點幾啊嘛。咁其實我呢一個位其實已經係有啲興趣去做 short 噶啦。咁佢再打多下頂啦，咁之後咁樣落翻嚟之後，我覺得已經係一個 signal 係 for 一啲可能轉勢啊，或者係當係一個可能係炒緊呢一段 range 咁都得嘅。咁我會覺得佢落咗嚟之後啦，佢再打多下個頂，咁而個頂咧，其實呢個位我會已經係當，因為佢咁樣垂落去嗰個速度，我記得好快啦，同埋如果你喺啲 lower time frame 度揾咧，其實已經係有好多一啲可能 blocker 咁嘅嘢頂住個市。咁如果你自己係有用一啲 order flow 嘅 chart 去睇，即係可能 heat map 啊，或者係我唔 sure volume profile 有冇啦。咁但係有一啲係專係 track order flow 嘅software 或者 data 咧，其實你應該 somehow 都會見到呢一啲位嘅。佢打多一打咁之後咧，佢已經係呢一個位係有一啲可能叫做即係上唔到去，咁變咗做一個頂嘅位。咁多數大部分人咧就會喺呢啲位佢有 rejection，咁之後你咪再喺呢啲位度，即係都接近呢啲，即係都接近類近嘅位度就 short 咯。咁有啲人咧就好 aggressive 嘅，咁啊會 set 個 stop loss 咧就喺呢一啲位嘅。咁我覺得咁橫掂，今日即係嗰日我記得都升咗一段距離。咁如果你做 short 你都係短 short，咁最好就揸翻個成個嘅 full stop 咧，咁會即係 TP 嘅機會，或者俾即係你，因為你個 size 成較細咗嘛，即係你係唔會話你唔係守6點，咁你守6點嘅話，你個 leverage 一定好大嘅。咁但係你話我守20點、20零點，咁我覺得都係合理啦，即係20零、30、40點喺嗰陣咁大波幅嚟講都合理啦。咁之後你守翻個 full stop，咁你去翻啲好明顯嘅一啲位 TP， 咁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咁冇記錯嗰陣係呢個位 TP， 大概呢個位係 final TP 嘅。咁我都有叫大概喺835嘅時候要減緊啲倉，咁之後最後少少又坐埋落去咁。咁呢一條 trade 其實就話係咪好難就唔算，但係就即係要多啲時間去坐落去咯。因為坦白講，就上個禮拜五去到依家咧，其實都唔係一啲好炒嘅日子。即係點為之好唔好炒就係，如果你見到個市行得好慢嘅，即係可能10點、5點都行得好慢啦。之後上落咧就係可能落20點，突然間有一棍咧1分鐘或者幾廿秒內咧又拉20-30 point 嘅。咁呢啲就係一啲好差嘅流動性嘅事，即係呢種市唔係唔炒得嘅，但係我只係會覺得呢種市本身已經係令嗰個難度係升咗1-2個 grade 啦。咁你呢啲時候你 either 你就係打得細啲，或者你係耐心啲等到啲 high time frame 嘅最 key 嘅 level， 咁你先入場咯。咁依家坦白講都係咁樣做噶啦，即係千祈就唔好心急，唔好追 short 追 long 咁。依家其實你見到都納指都拉到直晒噶啦，即係如果你睇短期內都拉到直晒噶啦。咁我建議你真係炒嘅話，你都可能睇住張 weekly 或者 daily 咁樣去睇下有冇一啲 key level 係特別啲咁樣去關注咯。咁呢一個就係上個禮拜五嗰條 trade 啦。其實難度就還好，但係最難就係要有啲耐心坐個 TP 位，同埋就即係中間有啲位要做下減倉啊，同埋要即係耐心啲咁等嗰啲位出嚟咯，係咁啦。